大家好，又嚟到攞本全攻略嘅環節啦，我係 Brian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atrick。今次咧就係跑禮拜三啦，9場嘅谷草夜賽啊，採用嘅跑道係 A 跑道，頭場開跑時間6:8嘅。OK。多寶方面咧，今次綠寶獎有380萬嘅多寶，另外咧第一口孖 T 咧就撥咗30萬嘅孖寶嘅，即係喺第2、第3，跟住去到4、5、6、7、8、9咧都係有多寶嘅。係啊，咁啊，同我哋都有啲關係喎，因為第二口孖 T 咧係唔係第一口孖 T 係涉及呢個2、3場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一陣間都會集中討論下呢兩場啦。咁另外今日事項啦，順帶一提8場3港林福將退出，大千氣象補上繼續梁家進跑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先睇咗頭場先啦。頭場咧係5班嘅1650嘅一組水準唔係咁高嘅5班人嚟。係啊，12隻參戰馬入邊咧，只係得無極勇將上次係贏馬啫。係。好，咁你要邊隻咧？嗱，我就揀咗兩隻，可能會有啲分頭嘅馬，但係因為依家賠率咧都好難講噶啦。第一隻就勁爽，嗱呢隻馬雖然咧暫時都未贏過馬，但係佢季初跑第二嗰場咧，正係排一檔咬號位跑第二嘅。咁預計個水準都唔會太差，因為能夠輸俾堅多福唔夠一個馬位而頂得住華美之威咧。相信喺5班咧都有啲行嘅，咁同埋輸俾佢嘅型到爆咧，後來都入到 Q 嘅。咁上次咧就排咗6檔咧，就有少少蝕位之下咧，但係翻嚟仍然都保持到一定嘅勁勢嘅。咁今次咧執翻個一檔靚位喎，睇嚟有啲機會喎。好，勁爽要咗先啦。係啦，咁另外一隻咧，另外一隻就上次成績非常之嚇人嘅。朗日雪峰上次把包尾，連同今季之前2場咧3場都雙位數名次。不過呢次有啲變數嘅，因為呢隻馬我睇翻咧，佢之前戴眼罩嘅成績就麻麻地嘅，一路都唔係話十分好。今次就除翻個眼罩戴咗個鼻箍咧試習，咁睇下會唔會有啲變數啦。咁今季其實跑咗3場都好曳嘅啫嘛，咁可能因為咁試下喐下啲配比啊。今次個榜就跌翻落去咯，1272落翻1251，近翻咧就係呢一個嘅贏馬同上名時候嘅磅數。咁跑翻谷草睇下有冇行啦，賽前有課習都 OK 嘅，試得。係啊，咁就希望會呢兩隻馬都有啲賠率啊。好，咁我自己咧就。無極勇將會擺翻一個位俾佢啦，咁始終 up and coming 嘅馬，咁難得上次贏到咁遠嗱，我就咁睇嘅，咁最關鍵嘅就係上鋪谷到咁行，今鋪維唔維持到咯。我見佢今次咧賽前咧就上咗從化回咗一大輪嘅，個功夫方面都好特別啊，咁喺10月30都成2個禮拜前啊。試完課習之後咧，一路草淡火咁樣就冇去做任何試跑噶啦，已經咁擺翻俾翻個位佢啦咁叫做保險腳咁解啦。唔知係咪谷得太痕啊上鋪，又係點啊？即係個操練係有啲可圈可點咧。咁另外揀隻有啲分頭又搏翻隻龍有生啦。因為我覺得佢其實。前一鋪跑呢個谷草1650咧，你話隻馬跟咗快步速係咪一個最好嘅跑法跟前？睇翻佢上季跑咧，其實佢留住衝飛出去衝咧，係會後上跑法好啲嘅。咁所以如果前鋪佢跑嗰場1650咧，跟咗咁快步速，翻到嚟都輸唔遠喎，跑第4嘅話咧，咁今場你睇下會唔會轉個策略，留住一段衝咧？反正咧內側咧都幾多前置馬嘅，咁我哋數翻勁爽會跟前啲啦，瑞澤又係跟前啦，幸運福星會放啦，朗日雪峰都唔會太落後噶啦。咁仲有領創動力喎同埋我唔知法老會唔會擺前啲啊。咁見佢內側都幾多快馬，咁不如今次又試下留住啦。我覺得留住衝會好過擺前啲嘅。咁磅位方面都對比起嗰陣咧132咧就。
都輕翻6磅啊個副磅係126，咁睇下有冇得反彈啦。我擺翻隻龍有生啊，呢隻馬咧其實我都跟開嘅，咁我覺得雖然個質素未必大家開頭估計咁高，唔叻但跌到㗎， 31分咧，點都有啲競爭力嘅。都肯定唔叻㗎啦呢隻馬，係係啊。好，咁所以搏下佢產入啲pace 啦。我要呢一場咧就係4號嘅無忌勇將啦，同埋9號嘅龍有生。咁跟住咧拍即市咧就係7號嘅朗日雪風，同埋11號嘅勁爽嘅。好啦，好，第二場啦，亦都係第一口馬 T 有30萬多寶嘅場合，第五班嘅1200米啊。好，咁呢一場馬咧，我哋望翻步速方面咧，放嘅馬應該係速勢股同喜喎，咁黃金盒啦、燃心星、魅力星都會往前嘅，同喜係咪真係會放咧？嗱，同喜咧今次就係重新呢個戴羊毛面箍啊。係啦，咁上手喺阿股東嚟嗰陣戴過一次，效果唔係咁好嘅，下場都即刻除咗啦。今次韋達選擇帶翻呢個配備。係啦，咁呢隻馬去咗韋達馬房咧，前一場咧落重飛搏殺，點知奧爾文比較論盡啲喎，起步嗰度慢咗咧就追翻個第3，上場咧就用布文咧就輸10個馬位。咁嗰場就排13檔啦，走咗外搭咧，翻嚟隻馬唔多啊。咁今次咧嗰個排檔唔同咧，可能會有嚟谷草，可能會有唔同嘅表現嘅。咁今次亦都係相隔好耐啦，上咗從化操啦嚇，咁亦都係轉咗韋達之後咧，第一次上從化操用下啲登山跑道啊，水中步行機啊，咁睇下加埋個羊毛面箍喺一個咁有新鮮感嘅情況下，會唔會跑近啲啊？咁你就要咗同喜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好，咁另外一隻就係近績相當穩定嘅東方寶寶啊，跨季4場咧都入到3甲嘅。咁上場泥地咧就起步好慢好慢，咁喺一個可以話唔係好可能嘅位置咧追翻個第3嘅，睇下會唔會跑草地咧好追啲啦。咁唔好唔記得咧，佢第一次上名咧係谷草嘅千二，係嗰陣咧就爆咗一個好冷嘅 Q 腳嘅70幾倍啊。係啦，咁今次又叫做翻嚟谷草，我相信都冇乜問題嘅谷草。係最緊要一隻馬咧表現咧係穩定咗，係啊，咁證明咧個分而家有着數啦。咁徐石呢排咧有信喎，咁所以揀都好合理嘅。咁另外望埋個副榜方面啦，呢一場馬零舍佢最輕磅嘅121磅嘅，都比較少見喎。即係頭11隻馬都係30分樓上嘅，係130磅或以上嘅馬係10隻嘅呢場馬，係都比較少見啦。出現咁多重磅嘅即係馬匹喺同一場跑嘅，咁睇下係咪水準特別高嘅呢組？係都幾多落班馬嘅，係咪？好咁我咧就要快樂寶寶嘅，因為我自己喺對上2鋪賽前我都印咗手冇買嘅，我睇佢應該係想落5班多啲嘅。咁今次一落5班咧，佢又爭翻程跑，其實隻馬都冇理由咁短嘅，佢落腳比較慢嘅，佢跑1000咧就跟唔到個步速啊。係今次跑翻1200咧，排個中外檔睇下會唔會有得後上冚上嚟啊？咁另外一隻我要埋嘅咧就要翻隻燃心星咯，因為呢一場係咪真係會好快步速啊？黃金盒係咪真係走到咧？又未必嘅喎，魅力星就會走嘅，同喜我估都係攞個 box seat 或者攞個遮擋跑會好啲啊。咁如果個步速唔係咁快嘅時候咧，我希望燃心星咧有得賺下啦。咁起碼佢個前速肯定夠快㗎。咁同埋有埋嗰5磅減，執埋嗰1檔。你話佢係咪5班好超？我覺得未必嘅，只係搏散形勢咧，就睇下會唔會跑近啲啊。今場排1檔喎，應該係有你所講個形勢之利喎。係咯，咁所以呢一場馬咧，我哋咧綜合咧就要咗1號嘅快樂寶寶、7號嘅燃心星、10號嘅同喜同埋12號嘅東方寶寶嘅。喂，如果揀隻馬膽呢場你會揀咩？我自己我會揀比較偏好同喜少少咯。OK， 好啊。咁RT 大家就有隻膽會冇咁煩悶。係啊，咁喺個本錢度咧就會節省一啲。係啦，好，咁第2場都睇埋啦，睇埋個第一口馬 T 嘅尾關，第3場4班1650嘅，咁呢場馬咧就唯一一隻贏過呢個路程嘅馬咧，
寶城智星2 win 添嘅。不過今季跑2場都係雙位數名次，冇錯，唔知去咗邊係啊咁好似唔係咁容易跑得翻咁樣啦嚇。係咁另外咧上過名嘅都唔多㗎，任妙星上過名啦，博愛先鋒上過名啦，有好多亦都係初試呢個路程嘅。好，咁你要邊隻啊？呢場嗱，我就穩陣少少啦，呢場就要迎妙星。上次咧就係呢隻馬季內第一次出，咁咬個好位翻嚟，跑第2嘅，輸俾呢個紅海徑。咁紅海徑咧後來咧都上咗呢個3班咧，跑呢個路程都跑第4嘅，咁證明呢場水準咧唔會太差嘅。咁今次咧迎妙星咧繼續由希威森策騎喎，佢連林寶精神都唔跑喎，睇下係咪揀得啱啊？係啦，林寶精神換咗潘頓，係啦，咁實業嘅，放心，係 OK， 係啦，咁呢隻就揀先，另外一隻咧就係跑開沙田轉谷草嘅有型人啦，因為今季咧就一出就跑第2啊，上場咧咬翻嚟其實都糾纏咗好耐咧，末段先稍轉弱嘅啫。咁轉過嚟谷草咧，希望咧個級數會稍稱先一啲。好，咁睇下可唔可以攞個沙田級數，喺呢一場跑得好啊！始終佢個分都到位嘅啦。係啊，因為53分應該偏低有少少着數啊。好，3、4。咁我咧就首先要翻隻博愛先鋒。因為布文跑呢隻馬係特別揀，係啦，即係有心機喺香港贏馬咧都係布文嘅。係啊，之後其實譬如話上季嗰幾次上名啊，布文都跑得特別有心機，係特別好嘅。咁佢個分我諗都差唔多噶啦，53都 OK 嘅呢個分。咁11檔就冇乜所謂嘅，都係留住衝嘅。佢都係拖去都係咁後邊跑冇乜問題嘅。咁睇下，即管睇下前面美麗邂逅嗰啲放幾快咯。另外再要咧就我會擺翻隻12號嘅駿馬之星。咁我都諗咗好耐要咩呢場，擺埋第4隻我就擺埋佢。因為我覺得最大嘅亮點係俾阿梁家俊嘅，俾翻梁家俊呢隻馬，我成日覺得係蔡明紹跑得好似唔係好散得喐咁樣。阿梁家俊咧反而喺上季尾咧有一場個第3咧，好後咁樣追上嚟，蝕咗個慢步速。嗰場贏嘅係喜勝進區，第2係維港激流咧。其實嗰兩隻馬喺4班咧。都係好堅嘅馬嚟嘅，咁跟住好特別喎！呢隻馬其實梁家俊上完名之後咧，一路咧就俾蔡明紹喺度摸，咁我覺得蔡明紹嘅發揮咧就唔算話好過梁家俊，同埋咧其實跑咗5次嘅蔡明紹呢隻馬，6次添啊，都冇入過位。係啊，即係呢隻馬暫時咧只係得梁家俊喺上季上個名跑第3嘅啫。咁今次俾阿梁家俊你話真情跑Brutal 啲仔一里都 OK 嘅，係啦，都應付到嘅，咁所以試下咯。我見佢都係特登報1650，千二都有嘅。佢上市場，我覺得既然其實個諗法就係1200咁多拆組，佢要搏翻場，對練馬師嚟講，如果佢要搏翻場咁都好合理啊。但係佢係刻意上1650試咧，又俾阿梁家俊跑嘅。咁我覺得可以諗嘅，呢隻可以諗嘅。同係嗰隻都博輸咗，跑第2都係阿梁家俊嘅。係啦。咁始終呢件衫我都係信梁家俊多少少咁樣咯。係啦。咁叫做擺埋佢喺度啦嚇。你話呢啲馬一定要有10倍或以上嘅分頭咧，先至好買。我唔知輸怕人未？係。如果輸怕人啊，有翻10零倍咧，就低調啲嘅時候咧，咁羅富全應該會再肉緊啲嘅。好。咁所以第3場咧就3號有型人，4號迎妙星，5號博愛先鋒，12駿馬之星。喂，如果攞隻膽咁，係咪迎妙星好啲啊？係啊，順希威森揀呢隻馬跑嘅，同埋有一檔咧都應該可以做馬膽。好啊 ，OK， 好啦，咁今段片咧嚟到呢一度咯喎，咁希望大家咧就立咗個 jackpot 佢啊，然後再推落去綠寶啊。OK， 好啊，咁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呢條片啦。嗱，咁跑禮拜6啊，所以我哋禮拜4又見。OK， 好啊。